歌送俾我哋大家觀眾。好啦好啦，要唔要拆開睇睇啊？西煙龍，好，係一個5g我哋第一金鋪嘅典藏金品啊！哇！祝你生日快樂，青春常駐。你平時出席咁多活動咧，你會唔會中意揀啲金色嚟襯衫嘅咧？其實我諗金色嘅去搭配一啲傳出席活動都好適合嘅，因為有啲金色咧係好 trendy 啦，好時尚得嚟咧，同埋佢金色已經好璀璨、好 shiny 啊，咁所以即係吸引咗眼球㗎啦，所以我都會選擇去配搭嘅。聽你咁講咧，你都係金色嘅愛好者啊！其實咧，我多謝嘅各位啊，有請司儀繼續落步，接住落嚟，我哋有請。唔緊要，都好開心嘅上門啊嘛，係咪啊？唔緊要嘅，我哋仍然咧都會有一份紀念品。打開，哇！原來好靚，禮物盒都咁靚，多謝啊！好開心可以擔任活動嘅嘉賓，呢個活動咧好難得啊！場面金光閃閃，閃耀一刻，相聚第一金鋪。